各位乘客，麻煩扣安全帶。好，我今日又帶着我嘅銀紙去買嘢啦 ，Go！做大事要成功，3個條件：第一，銀紙；第二，銀紙；第三，都係銀紙。記住，喺呢個廟街牌坊啦，又係呢個霓虹燈啦，然後我哋行入去 ，Go！今日係1月22號啦，佢回收飾金價咧係44,000蚊一兩，跟住回收金粒價咧係44,200蚊一兩。咁原來你哋咧攞嗰啲首飾 Pandora 咧就400蚊一兩 ，Oh my god， 好貴！然後咧純銀嘅話咧，我哋即係如果賣俾佢就係845蚊一兩啦。如果你要買嘅話咧，就係890蚊一兩，即係你嗰個 coin 啊。我哋帶着我嘅錢去變啲有形狀嘅嘢，睇下今日買咩先。今日嘅銀價咧就係890蚊一兩。好啦，我哋俾錢。真係可遇不可求啊！咁啱都遇到啊，俾錢啊！咧就買咗2條啦，總共係47,556蚊。耶！好啦，中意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原來真係會落閘㗎！